灣區置業站助你輕鬆置業。今日雪文咧就過咗嚟華發觀山水喎。點解？因為咧佢啱啱咧加推咗咧第23棟喎。呢一棟咧係最後一棟咧有2房70平嘅戶型嚟㗎。咁而且咧今次咧佢推出嚟咧景觀咧係相當之開揚嘅嚇。咁同埋咧佢個總價咧都非常之吸引㗎。因為咧2房嘅單位啦，其實佢而家個總價咧都係45萬。咁咧我哋嘅首期咧而家咧只係需要68000，而月供咧都係1600蚊就可以上車做業主啦，係咪好吸引啊？咁如果中意3房嘅朋友咧，其實佢總價咧都係56萬，月供咧都係2000蚊，所以係好吸引、好輕鬆㗎。咁有一個重要嘅信息咧，就要同大家講嘅，咁就係你自己過嚟睇樓啦，其實同雪文帶你嚟睇樓咧係有分別嘅喎。咁喺樓價方面啦，雪文攞到嘅樓價咧，一定係比你自己去發展商咧一樣，甚至咧係更低嘅。咁呢個咧已經係喺樓價上面嘅優勢啦。咁我哋灣區置業站啦，咁一向咧個售後服務嘅口碑咧都係相當唔錯㗎。咁我哋咧就會由你開始買樓啦，跟住簽合約啦，開電話卡，去銀行辦理按揭服務啦，居住證啦，交稅啦，辦理房產證等等啦。咁其實咧我哋都會同業主咧你哋一齊去做㗎。咁而家咧我就交俾阿 Ken 啦，咁同大家介紹翻啦，而家啱啱推出23棟佢個位置啦，同埋佢個內園環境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 啦。咁而家咧啱啱推出嘅第23棟咧，如果喜歡細單位嘅朋友咧，要特別注意喎，因為咧佢係最後一棟咧有2房單位噶。咁如果咧對華發觀山水佢嘅配套啦或者環境咧唔係好熟悉嘅朋友咧，咁啊好建議啦，大家去參考翻呢條影片噶。咁23棟咧係2梯啦6戶啦，一共咧有3個戶型嘅喎。咁01同06戶型咧係99平方啦，3房2衛噶。佢仲要係南北通雙陽台噶。咁而02同05戶型呢係71平方啦，2房1衛噶。咁佢有東南向啦同埋西南向噶。而03同埋04戶型呢係85平方啦，3房1衛噶，係正南向噶。咁而家睇到啦，23棟樓下嘅內園區咧都幾大噶。咁當然啦，整個華發觀山水啦，佢嘅高層咧同埋疊稅區嘅內園咧係相通噶。可以話大家咧到時到樓下咧，已經有一個俾山包圍住好大嘅公園噶啦。可以話咧落街散步咧係好 relax 噶。好，咁唔該晒阿 Ken 先。咁而家咧我咧就行到嚟23棟嘅樓下啦。咁不如我哋一齊即刻上去睇下佢嘅戶型啦，同埋佢景觀啦。好，一齊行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01戶型嘅99平嘅嚇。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啦，咁其實佢就預留咗鞋位俾你噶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我好心急咧，就入嚟呢度啦，因為99平咧，哇，可以做到南北通雙陽台喎。咁所以一入到嚟咧，就俾呢個開揚啦嚇，同埋通風就吸引咗啦。特別係咧，喺呢個新會陽台嘅景觀嚟嘅啫，都好靚仔啊！嗱，我哋睇下，我哋可以咧遠望到咧呢個山景啦，跟住咧。之後咧就可以望到咧成個華發觀山水嘅中心湖景啦嚇，非常之靚仔㗎。咁啊當然啦，食完飯可以落去行下。平時喺屋企咧已經可以欣賞到咁靚嘅湖景啦。跟住再望翻過嚟近少少咧，呢度咧就係內園嘅別墅區嚇，同埋咧樓下咧就係我哋樓下嘅內園啦。咁所以呢個景觀咧係相當之開揚㗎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翻嚟啦。咁咧呢一邊咧廚房啦嚇。其實呢度咧可以做一個 U 型嘅廚房啦，呢度咧就擺個單門或者雙門嘅雪櫃嘅。咁而出翻嚟呢度啦就係飯廳啦啊，咁啊擺張4人啦或者6人台咧都可以嘅。咁而呢一邊咧就係客廳啦，客廳咧我哋實測咗開間有3.2米，而樓高咧我哋亦都實測咗有2.7米㗎。好，跟住我哋嚟呢邊陽台啊，哇！呢邊嘅陽台景觀都唔錯㗎。嗱，首先咧我哋咧遠望啦嚇，我哋望一望先。首先呢個正陽台咧係東南向嘅嚇，咁啊非常之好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又見到啦，遠望咧，我哋可以望到一重重嘅山景，其實係咧俾啲山包圍住，可以見到由左至右都係可以見到啲綠油油嘅景色。不過今日咧個天蒙咗少少啦，如果有太陽嗰時咧就更加靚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咧可以一覽無遺咧成個三鄉嘅景色㗎。咁而再近少少啦，我哋呢度白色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科技園啦，同埋咧亦都可以望翻小區嘅別墅區啦嚇。咁同埋咧，前面呢度咧，而家暫時係綠色嘅草地公園嚟嘅。咁未來咧規劃上面咧，呢度咧就係中港，即係搭翻去香港嘅直通巴嘅地方嚟㗎啦。咁啊，所以相當方便㗎。好，跟住我哋就翻嚟啦。
咁呢個戶型咧，佢就係動靜分區嘅喎，所以房間咧就係呢一邊。咁首先咧喺呢邊咧就係洗手間嚟嘅嚇，我哋嘅客廁。咁而隔離呢度咧就係間客房嚟嘅喎。咁但係因為咧佢咧發展商咧有啲面積係贈送嘅，例如好似呢一個陽台啦，其實所有陽台面積都係半贈送噶嘛。咁所以大家覺得呢個房點解有咁長嘅？因為呢一個面積咧都係送俾業主你㗎嚇。咁到時咧你裝修時咧打到咁長咧，裝翻道門咧就係一間房嚟㗎啦。好，跟住呢度對面咧就係另外一間客房啦。咁呢間客房咧我都好中意咧，佢咧呢個呢個咧可以望到成個三鄉嘅景色，都好開揚㗎。我哋可以一齊睇下。咁到埋呢間房咧，其實空間都相當充足喎，擺雙人床，係一個櫃咧，左右床頭櫃咧，絕對冇問題嘅。跟住我哋就再睇下主人房啦。嗱，99平啫喎，呢度100平都冇喎，即係唔到啊。咁但係你見到咧個主人房咧，其實都好大㗎，大家可以睇到。咁同埋亦都係一個開揚嘅景觀啦，同埋咧亦都有主人嘅洗手間㗎喎嚇。咁有2個洗手間喺呢一個位置。咁啱啱咧就同大家一齊睇咗呢個99平雙陽台南北通2個洗手間呢個單位啦。咁佢總價咧就大概75萬左右嘅，咁啊視乎翻你嗰個樓層啦。咁而呢一度嘅交付標準咧，佢就係無批嘅。咁但係講到大家想裝修咧，亦都可以揾雪文幫手嘅喎。嗱，因為有幾位觀山水嘅業主啦，其實咧而家咧都已經喺度裝修緊㗎啦，雪文幫佢哋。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一位嘅業主嘅效果圖啦。咁同埋咧到期時咧，大家咧過嚟呢邊睇樓嗰陣時咧，亦都可以順便咧，我哋可以過去呢個裝修緊嘅單位咧度參觀睇下㗎。咁不如我哋而家咧就睇埋其他嘅戶型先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嚟到71平2房嘅單位啦。呢度咧相當之吸引啦，因為咧個總價咧都係40零萬咋，真係非常之輕鬆上車啊！月供千零蚊就得啦。咁首先咧入到嚟呢一個位置咧就係飯廳啦。跟住我身後呢度啦，哇！呢度個開間咧其實2房71平啫喎，大概開間你成3米㗎，相當唔錯。樓高咧我哋亦都係實測嘅，就係2米7。跟住我哋一齊出嚟睇下佢個陽台景觀啦。哇！呢個景觀你睇下，好開揚啊！可以見遠望咧，見到啲山景啦，同埋咧有啲水塘嘅景啦，係有山又有水啦。咁同埋咧呢一邊我哋再望過嚟呢邊啦。嗱，我右手邊咧仲可以望到我哋小區嘅中心湖啊，觀山水嘅中心湖同埋山景嘅，相當之靚。而近望啦，我哋望翻咧就係自己小區嘅別墅區。咁所以睇落去咧，同埋呢個別墅區咧就永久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個樓間距咧都係相當之闊落。咁同埋咧，成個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噶。跟住我哋入翻嚟呢度啊。嗱，呢個戶型咧就比較特別嘅，佢就唔係動靜分區，係兩邊房間嘅。咁所以如果咧有朋友咧，每人住一邊咧，都非常之方便噶嚇。咁首先我哋睇一睇啦，呢一個位置啦，咁就係廚房嚟嘅嚇。咁亦都可以做一個 L 型嘅廚房嚇。咁而呢一邊咧就係洗手間，咁佢咧就做乾濕分離，呢邊咧就係洗手啦，呢邊就係去洗手間嘅。咁跟住再到呢一邊啦，入到嚟呢間房咧，其實係間房間嚟嘅，但係發展商咧為咗送空間啦，咁呢度咧佢就係做咗陽台佈建，所以呢度咧有一半嘅面積咧係送俾業主嚟㗎。到時當然啦，你裝修嗰時咧就打咗呢棟牆，就係封翻窗，就係一間房嚟㗎啦。咁而呢一間房嘅景觀咧，哇！你睇下。好開揚，好舒服啊！咁而另外一邊咧，亦都有一間房嘅喎。嗱，甚至呢度咧，你可以呢度裝多個門咧，做套房都得㗎。咁而另外呢一邊啦就另外一間房嘅呢度。咁如果你人太多咧，亦都可以拆埋佢做一個超級無敵大廳都得㗎。呢間房可以拆得嘅埲牆。咁但係如果唔拆 keep 翻去咧，我哋亦都可以望到咧呢間房嘅景觀咧都係好開揚㗎。因為咧佢對住內園嘅別墅區啦，所以樓間距啦非常之闊落，同埋亦都可以望到啲山景㗎。咁呢個2房嘅單位咧，總價非常之吸引啦，都係40零萬。咁我哋咧個首期咧大概就係68000，月供咧都係1600蚊嘅啫。咁所以咧非常之輕鬆可以上車做業主㗎。咁再講多次啦，咁大家過嚟睇樓咧，記得揾雪文喎，因為雪文攞到嘅價咧就一定會比發展商一樣，甚至係更低㗎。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關於觀山水，攞多啲資料參考下咧，就即刻 WhatsApp 我雪文啦。咁而家咧雪文就同大家睇埋3房另外一個戶型先，一齊行啦。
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85平3房一個洗手間呢個單位啦。首先咧，中意買鞋嘅朋友啱啦，呢度咧佢就預留咗一個哇，都相當之大嘅鞋櫃 size 啊。咁跟住再過到嚟呢邊啦，就係飯廳啦。隔離咧呢個咧就係廚房位置，可以做個 L 型嘅廚房。咁同埋咧呢邊咧仲有個生活陽台嘅喎。咁同埋如果中意大廚房嘅朋友咧，呢個生活陽台碌件牆可以拆嘅，咁推埋出去封埋窗咧，呢個廚房咧就超級大啦嚇。跟住過到嚟呢邊啦，就係我哋嘅客廳。客廳咧其實都闊落㗎，佢開間咧有3.1米㗎嚇。咁樓高咧我哋都係實測嘅，係2.7米嚇。跟住我哋出嚟一齊睇下個陽台景觀啦。哇！你睇下23棟，其實咧佢每一戶嘅景觀咧都相當之舒服開揚㗎，亦都係可以見到一重重嘅山景啦嚇，一啲田園景觀啦。跟住再近望咧就係我哋別墅景啦啊，小區別墅景。同埋呢度咧我哋咧都可以見到我哋啦呢個位置。就係我哋嘅華發觀山水嘅商業街啦。其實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呢度咧一落去咧一條彎路就到，幾分鐘咧我哋就可以去到商業街買嘢噶啦。咁而家藥房啊、超市啊嚇嗰啲等等一啲食店咧已經開咗噶啦，所以平時呢個生活咧都相當方便噶。好，跟住我哋過嚟呢度啦，呢個戶型咧就係動靜分區嘅。咁首先呢一度咧第一間房嚟嘅，呢間房間咧亦都係啦，佢嘅景觀咧同頭先個陽台咧係一樣嘅。咁而對面咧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，跟住再隔離咧呢個咧，而家咧就係一個陽台嚟嘅。咁到其時咧，你封翻窗咧，亦都係間房間嚟噶啦，就係陽台佈建。咁但係呢間房嘅好處係咩咧？就喺半面積咧係贈送俾業主嚟噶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一齊過嚟睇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佢就唔算特別大。咁但係你話擺張雙人床啊，一個高身衣櫃咧，都足夠嘅空間。咁同埋都係立佢嘅景觀咧，同陽台一樣嘅，都好開揚啦嚇，日頭咧都好舒服㗎。咁呢一個咧就係85平嚇，佢嘅戶型啦。咁我哋咧啱啱咧就一齊睇完呢個85平嘅單位啦。咁佢總價咧都係56萬左右㗎咋。咁咧首期咧就8萬5，月供咧都係2000蚊嘅啫嚇。咁所以相當之輕鬆嘅。咁華發觀山水呢個樓盤咧，就係香港同埋澳門嘅朋友咧一個非常之熱門嘅樓盤嚟嘅喎，因為無論退休啦、度假啦，呢度咧都真係一流 very good 㗎。咁所以咧到期時，如果大家咧過嚟睇樓啦，揾雪文睇樓啦，除咗睇單位嘅景觀之外咧，亦都可以睇下現時咧我哋咧有一班業主咧喺度裝修緊㗎，可以參觀埋佢哋個裝修，多啲 idea，第時點樣裝修啊嘛。咁雪文再講多次啦，咁如果大家想過嚟華發觀山水睇樓咧，記得揾雪文啦，因為咧如果你自己嚟睇咧，同雪文咧個價錢咧只會係一樣，甚至咧雪文咧可以攞到更低嘅價錢㗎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大家如果想了解多啲觀山水啦，或者中山啊其他嘅樓盤啦，珠海嘅樓盤咧都可以聯絡我雪文㗎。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